而家啲時候咧就係2025年嘅10月30號。咁今日係星期四嚇，就改咗星期四跑嘅今日。今日咧就係咁樣嘅，乙巳年就係壬申日、馬騮日嚇。今日咁衝嘅生肖咧，應該就係呢個馬同蛇嘅嚇。咁落注謹慎啦。另外咧，雙生嘅生肖就應該係牛同狗啊，土生金，所以咧就係留意啦。屬豬屬鼠嘅朋友咧就係冇衝冇黃，但係就係應該都唔會太差嘅嚇，係有機會嘅。啱啱過咗去嘅嗰個星期日嗰個賽馬咧，咁咧就係大賽日啦。咁我本身係落足心機去跑嘅，咁咧就比較可惜一啲，就係拿捏到個重心咧，咁但係咧就係冇結果啦嚇。長風小子嗰場咧，其實原則上係應該中嘅，拖到嘅，因為發叔介紹。咁發叔咧就叻啊，長風小子食全餐，咁咧就收咗錢啦，3000幾蚊 Q。咁我唔係唔信佢啊，我信佢㗎。咁但係我拖腳4連環嗰度咧就係信錯咗個膽，就係中咗隻科創群英嚇。嗰場真係可惜嚇，嗰場可惜，即係俾表面局咧就呃咗。咁呢次可能冇上次研究得咁仔細啊。咁所以咧我就簡單啲講啦。咁今日我首先咧就係會介紹一場單雙組合。咁另外咧就係會介紹4隻馬去做參考嘅嚇。好，第一場就係宜昌奇兵。咁今日唔好搞錯啊，唔係跑快活谷草地，係全泥地啊。咁宜昌奇兵係太靠後上嘅。咁呢場馬係低班馬嘅。咁冇乜重心之下咧，咁宜昌奇兵隔夜賠率係19倍嘅。咁都叫做冇隔夜飛啦。咁全場有可能係咪最冷咧？有可能一係盈利駿馬最冷，一係就宜昌奇兵。咁宜昌奇兵我諗臨場都會落翻啲飛嘅，雖然隔夜冇隔夜飛。咁追呢隻馬，宜昌係啲馬其實係會不嬲出擊都係會好好分嘅嚇。宜昌奇兵好啦，咁第二隻咧就係呢個第二場嘅東方微影。咁呢場馬都係低班賽事5班賽。東方微影就係近啦，即係有個鬥心喺度，都係跑4至6名近呢幾場馬。咁可以話未必有 win 上嚇，咁但係搏下嘅啫呢場馬，因為呢場馬會比第一場更加混亂嘅。咁第二場雖然係固定咗熱局或者係亂局都開熱門，咁但係呢場馬會好分啲嘅。第二場呢場今次會好分啲嘅嚇，會有時會破數據㗎嚇。好啦，咁另外第6場我就繼續追嚇。其實每追一隻馬咧，我都預咗自己係追3次嘅。加州星矢呢隻馬初出我已經係追佢㗎啦嘛。咁長期我都當然有追佢啦。咁跑過第6，即係近啦。咁我覺得加州星矢個馬名都好吸引㗎。我哋就會追埋呢次。呢次如果唔得，下次都會追多次嘅。呢啲係隨時可以 win 得嘅馬嚟嘅加州星矢，因為有一股後勁，我哋記得好清楚。呢隻馬係會有一股後勁好犀利嘅，我覺得我係呢次會追佢嘅。好啦，咁第4隻馬我介紹參考嘅就係第8場嗰隻叫做飛輪步。呢隻馬絕對唔會熱嘅，有好奇怪嘅。呢隻馬不嬲生成係冷門命噶嘛。呢場馬當然係亂啦，每次都係尾場最亂嘅嚇，無論開熱又好開冷又好，整體都係7-8成都係開冷嘅。咁飛輪步隔夜又係冇飛嘅33倍。咁啱晒我哋呢啲河車啦嚇，即係我哋係有時係比較少，即係比較少機會會買熱門馬揸膽嘅，一定係冷膽我哋，因為我哋不嬲都係以陰謀論嘅。咁飛輪步呢隻馬就係、如果要出擊嘅時候，佢係可以放頭，但唔出擊嘅時候咧，佢就守喺後邊咁樣嘅靠後上。咁均速後上馬。泥地咁一定係有
比較着數啲嘅啦。就唔係話泥地唔會有後上馬嚇，最主要有時測唔着啲馬，有時激死你嘅。咁呢場馬新意馬都可以放頭，超加加亦都有機會嘅。咁優才係嘛？話你知，特別係話你知係嘛？我睇落去就係呢隻馬咯。計利奧可能呢場我覺得會回一回先。天威又係放頭，所以尾場有時真係冇辦法要食全餐先得喎，真係。因為咧食全餐雖然係比較浪費個資金，但係咧就係、有時你入到三甲咧，你起碼保到本啊嘛，係嘛？有時又唔可以場場食全餐嘅，個成本又真係太大。咁我哋都係以小刀仔鋸大樹嘅方式，好似之前嗰啲係嘛，幾十蚊我中咗4連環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係、泥地啊！我諗入場要留意啊，唔好去咗化育谷啊，真係。咁退出馬咧就頭場呢隻東星月係退出咗㗎嚇，原本13隻而家得翻12隻嘅。咁今日個局咧就係、會唔會承接翻上一次咁樣，都係開呢、個冷門多咧？上次嗰條片我已經講過、就係，就係雖然我買咗隻1號驕陽嗰隻，但係知道係佢有大半年冇出咧，其實咧係未操得翻嘅，有時個身仲好肥噶嘛。咁今日咧好啦，我再介紹多一場就係呢個單雙組合，好耐冇介紹過單雙組合啊！上次就走咗雞啦，就真係。第5場我就飛咗隻日日獎㗎嚇，因為我感覺上佢肥咗加咗14磅，肥咗14磅，就係呢個原因我唔要佢。另外嗰隻8號大壯快區何澤堯，我就呢隻我都係飛佢嘅，所以我係飛100嘅，飛100㗎嚇。咁變成就係嗰個數字就係3、5、7、9、11、2、4、6、10、12，係啦，玩下啦。即係追翻啲本錢去搏殺咁樣呢場馬，第5場啦，係好啦。咁另外今日都時間真係比較差啲，就暫時係研究到呢幾場嘅啫嚇。咁今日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係會有呢個，都係會有亂局嘅情況嚇。泥地係咪多數會爆咧？咁其實係雖然唔一定嚇，唔一定會爆，但係今日整體都會比較好分嘅，特別係連營位嗰度嚇，連營位嗰度今日會好分嘅啊。咁近期嚟講，我覺得我有啲轉變咧，就係10連8咗我都唔買獨贏嘅，我從來都唔買獨贏。最近期我開始咗自從嗰場外國馬之後咧，我就有時係中意買獨贏。如果你覺得會爆獨贏，好似上一期我就已經同法師講，喂，會有幾百蚊獨贏嘅今日，卒之咗整咗幾隻，咁我淨係中咗嗰隻創威嗰隻嚇，197蚊，50蚊，咁就係。諗住如果你覺得會爆冷 V 咧，就唔好話淨係買1隻啦，買2隻至3隻至4隻咧，咁樣就可以保本嘅。你買30蚊落去其實都可以嘅，30蚊落去200零蚊咁已經可以有嘢睇㗎啦。如果派100零200蚊，咁你執翻1000幾百咧，咁又有子彈㗎咯喎嚇。所以獨贏呢樣嘢，今季嚟講，我其實3重彩暫時都仲比較少落嘅。咁但係因為上季尾之前我已經決定咗，今季係會注重喺呢個4連環、2重彩、3重彩嚇、孖 T， 咁6環彩就呢幾個彩池嘅咁樣嘅。整體今日要再落啲心機，再落去跑一跑，係。但係單雙今日係可行嘅嚇，單雙今日依然可行。我覺得連營位，特別係連營位嗰度係嘛，就係咁樣。